大家好，又翻到嚟貨啦拳王嘅時間啦，又係我拳王安佬啊！嗱，上次呢就開咗呢個 pre-release 嘅呢個哈比人啦，咁樣呢，我亦都講咗就係話，我就有訂呢個 Collector Booster Box 啦。嗱，佢今次我去訂嘅地方呢，就係一套有埋 Play Booster Box 啦，同埋 Collector Booster Box 嘅，咁所以呢，我今次呢就會一次過開呢兩樣嘢俾大家睇嘅。咁呢，其實呢，依家呢個 Collector Booster Box 嘅炒價呢都算係幾高啊！我諗外面嘅話，就咁樣一盒嘅話，可能都要成4000零蚊啦一盒，咁所以都算係不惜工本㗎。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咁我哋依家即刻開俾大家睇啦。Round One Fight！嗱，咁佢今次呢個 Play Booster Box 同埋 Collector Booster Box 入面呢，都會有一包嘅 Promo Pack 嘅。咁樣我哋就開完，最後我就再開個 Promo Pack 俾大家睇啦。第一張嘅 Mythic， 咁快就迎嚟第二張嘅 Mythic 啦。仲有一張2畫嘅 Rare 閃。係呢條 Mythic 龍。咁今次呢 Collector Booster 嘅大獎呢，就係呢張嘅金色嘅閃。咁唔知道有冇機會中啦？
好，咁我哋就處理一下啲卡，跟住就再開始我哋嘅 Collector Booster Box 啊。好啦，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 Collector Booster Box 啊。嗱，第一張故事書封面。哇！竟然係呢條龍嘅異畫。嗱，呢個都係 Search Foil 嚟嘅，雖然只係銀襟。哇！竟然係呢個 Arcane Stone 嘅呢個 Search Foil。又係呢張嘅故事書封面啊！呢張 Witch King 係之前嘅話都有一個唔錯嘅價錢。又係一個故事書封面，仲係 Mythic。哇！又係一張 Search Foil，仲要係 Mythic 喎。呢張係一張之前喺 Lord of the Ring 入面出過嘅卡嚟嘅，呢個係 reprint 嘅 Commander 嚟嘅。又係一張 Mythic。哇！咩事啊？又係 reprint 嘅。呢張係 Mythic 故事書嘅呢個閃啦，可惜就唔係呢個 Search Foil 嚟嘅。Elven Chorus 其實都係一張唔錯嘅 Mythic 嚟嘅。又係呢張 Queen，不過係異畫啊，可惜中一張 Rare 嘅 Search Foil。
好 ，last 一 pack 啦。希望可以中到啲更加特別嘅嘢啦。The Shire 呢張又係 reprint 㗎啦，不過只不過一張普通嘅 Legendary Land。咁跟住就係我哋嘅壓軸大獎呢個 Box Topper 啦。好，我哋甩佢先。哦，係 Mount Doom。呢包就係喺 Collector Booster 入面嘅 Box Topper。係 The Shire， 兩張都係地。KO You Win Perfect。嗱，以上咧就係我今次開呢個 Play Booster 再加埋呢個 Collector Booster 嘅呢個哈比人嘅結果啦。喂，老實講，可以有咁多嘅 Mythic， 嗱，跟住咧仲要有4張嘅 Search Foil 喎。老實講，今次真係開到笑出嚟㗎啦。咁咧，其實咧我仲有一 set 嘅，咁樣咧我就會繼續再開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因為片長嘅問題，所以我就唔一次過開晒嘅。咁除咗 Collector Booster 同埋 Play Booster 之外咧，咁我仲買咗呢個 Gift Bundle 嘅，不過咧就未到香港。咁咧之後到咗嘅話咧，我都會開俾大家睇嘅。咁希望大家密切期待啦。好啦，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